Yo， 今日我哋會講 Core Code。咁 Core Code 係近排好 hit 啦，咁啊亦都咧係 Anthropic 自己出嘅一個寫 program 嘅 agent 啊。咁咧我會係由頭教一次，由點樣申請啦，點樣安裝啦。咁好多人關心嘅，究竟同 Cursor 有乜嘢優點，有乜缺點啦？幾時會用 Core Code，幾時用 Cursor 啦？同埋Core Code 嘅使用教學啦，同埋當中使用嘅 tips 咧，我都會喺呢個教學咧一一同大家分享嘅。咁喺呢個教學開始之前咧，有更多關於 Core Code 嘅詳細教學同埋實戰咧，已經係免費加入咗我哋嘅收費課程 Cursor AI 開發魔法課同埋90點全職開發 Masterclass 呢兩個課程咧，都加咗落去噶啦。咁我哋嘅付費學生咧，其實就已經可以收睇到呢個教學同埋一啲關於 Core Code 嘅實戰教學嘅。咁喺呢個教學開始之前咧，都係啦。如果你未加入我哋嘅 email list 咧，就可以加翻啦。咁我哋個 email list 咧會將一啲喺呢條 link 度啦 mtech.com/goai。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個免費嘅 AI 加 programming 新手入門藍圖咧，俾翻你嘅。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咧入我哋今日嘅正題 Core Code。咁 Core Code 咧係由Anthropic 呢間公司啦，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如果你寫 program 嘅，一定有聽過啦。咁佢就係整 Core 呢個模型嘅呢間公司嚟嘅。咁 Core 呢個模型咧，而家出到去 Opus 4代啦，送咧4代啦。咁係寫 program 最好用噶啦，係啦。咁佢自家出嘅一個 AI agent 嘅，係啦。咁呢個 AI agent 咧就可以幫你寫 program 啦。咁佢用嘅方法咧就係用一個 terminal 嘅方法去幫你寫嘅。咁啊即係咧冇界面嘅，黑掹掹，你要打啲指令嘅。咁呢一個方法有好有唔好啦，我哋晏啲會講嘅，係啦。我哋其實咧不嬲寫 program，如果你有跟開咧，我哋都係好多時都會用到 Cursor。咁 Cursor 係一個非常強嘅用 AI 寫 program 嘅一個編輯器啦。咁亦都好多人最成日問我就係咧，而家出咗個 Core Code，究竟同 Cursor 有咩分別咧？咁我就真係兩邊一齊用，兩邊一齊試。咁我就試咗一輪，亦都咧。除咗係做一啲 prototype 之外咧，我咧就真實兩邊一齊用喺我哋一啲真係一啲 professional 嘅 project 上面，即係一啲專業嘅項目上面，真係可能好多人用緊嘅，好多人俾緊錢用嘅。咁出嚟效果係點咧？我覺得得出嘅結論就係咧，有啲地方 Cursor 係好啲嘅，有啲地方咧 Core Code 嘅表現係好啲嘅。咁但係咧，我想講咧就係冇衝突嘅，因為咧你可以兩個一齊用嘅。因為其實 Cursor 可以裝 Core Code 嘅，咁所以係冇衝突嘅，兩個咧係可以一齊用嘅。咁咧我咧就同大家講下咧，其實佢哋最大嘅分別係啲乜嘢？嗱，其實佢哋背後用嘅 AI model 都一樣噶啦，即係咧你 Cursor 都係可以用Core 嘅第4代。咁所以其實如果佢哋普通編程能力咧係一樣，係兩個一樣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要去處理多啲嘅檔案，或者咧你個 code base 咧係多嘢啲嘅，你想佢自己識得喺上面揾翻上文下理，抄翻啲檔案出嚟做修改之後，同你做下一步，呢啲咁樣嘅 agentic coding 咧 ，Core Code 咧係好啲嘅，係啦，個 performance 係好啲嘅，好幾多咧？咁我用過 overall 大概係好10至20%，係啦。咁呢一個嘅好10至20%代表啲乜嘢咧？係啦，咁即係代表一樣嘢就係咧，你亦都未係可以全部嘢抌晒俾佢做，即係咧你係唔可以放手叫佢你整個 Airbnb app， 咁佢就同你整到係唔得嘅，係啦，即係你都要一步一步咁樣街住佢去做嘅，係啦，你抌晒佢一做咧，佢都係最後都係寫到佢都係會炒嘅好多時，係啦，咁但係咧其實好10至20%咧，有時都幾好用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喺某啲情況底下咧，都會用呢個 Core Code 去做我哋需要做嘅嘢，係啦。咁我哋晏啲會講點樣去撳佢出嚟啦。咁其實同 Cursor 係冇抵觸噶，你可以開完個 Cursor 之後咧，再開個 Core Code 出嚟做嘢。咁其實咧就比較好嘅。咁有乜嘢 Cursor 好啲咧？咁剩翻嗰啲嘢其實 Cursor 就係好啲嘅，即係例如我要一啲精準嘅改動啦。因為你例如即係如果你係就咁整 prototype 冇乜精準改動啦，咁但係咧，如果我係真係做緊一個專業嘅項目，可能個項目好多人用緊，好多人俾緊錢用，你錯啲嘢咧就死㗎啦。咁嗰啲咧就其實 Cursor 係好啲嘅，因為咧
你係可以揀某一啲位 AI 寫完之後，某啲位要，某啲位唔要，好好咁樣分辨到啊嘛。咁 call 曲就唔得嘅，係啦，call 曲咧，如果佢有啲位寫錯咗，或者啲唔要咧，你又要人手同佢講，喂，你呢個用英文可能用英文同佢講，你呢度寫唔啱喎，你要再寫喎，係啦，咁亦都冇得俾你揀邊一 part 係要，邊啲 part 唔要，咁所以咧就係麻煩啲嘅。嗱，就算 call 曲咧，而家咧我哋係連咗落個 cursor 度用啦，或者係連咗落你個 Visual Studio Code 度用啦，即係用嗰個 extension 啦，用 call 曲個 extension 啦，咁但係咧都做唔到呢個效果嘅，咁咧係爭啲嘅，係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 auto complete 啦，就係咧你用 cursor 係一個編輯寫 program 嘅環境㗎嘛，咁你自己寫 program 佢會自動提示你下一步要寫啲咩，咁呢個即係 cursor 暫時獨有嘅功能啦。咁個 UI 容易用咧，都係 cursor 容易用啲嘅嚇。咁咧因為你係就咁撳啊，係啦，就咁打字就咁撳。但係 call 曲咧，你要用 terminal 嘅。咁用 terminal 咧就，如果你係未用過 terminal 咧，你就會覺得有啲棘手啊。因為例如你啲字即係有冇得用個 mouse 撳去一段字中間，跟住嗰個係 terminal 嚟嘅，可能要用上下左右，咁就會麻煩少少嘅，係啦。咁另外一個 function 咧就係咧 cursor 會有一個 checkpoint 嘅 rollback，就係咧可能你俾 AI 寫到撳上下咧，有啲嘢寫錯，你要翻轉頭咧，佢係可以俾你做到嘅。咁 call 曲就唔得嘅嚇，咁所以如果齋用 call 曲咧，就係咧你要用好多 version controller 去控制住佢，係啦。咁而成本咧，我覺得兩邊差唔多啫。咁 cursor 係$20一個月啦。call 曲咧，佢個基本版都係$20一個月啦，但$20一個月啦。咁但係咧，你可以直接用佢個 API cost 嘅，即係咧佢 API 收你幾多錢就用你幾多錢。但係咧有啲人會話 call 曲，因為佢係呢間 Anthropic 自己嘅 model 咧，咁佢所以嗰個 API cost 會平啲啦，因為 cursor 就會喺 API cost 度賺你一筆錢。咁但係咧，由於 call 曲嗰個特性咧，佢係會用多啲 token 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佢用多啲 token 咧，就其實打翻埋又差唔多嘅，係啦。咁呢度咧，我再補充多少少咧，點解 call 曲咧會係做得好啲咧？咁就咁樣，第一我哋用落嘅發現咧，就係咧，你每一次叫 call 曲去做啲嘢咧，佢會另外有一 part 咧係諗一諗先。可能佢會讀一讀你啲 source code啊，讀一讀你全部嘅 source code大概係點樣，然之後諗一諗要做啲咩，然之後再 break down 做一啲 sub task。咁做完某一個 task 之外咧，佢再用佢咧就再會去 check 下呢個 task 做得啱唔啱。咁然之後咧，同埋佢係直接喺 terminal 度幫你做咧，佢就可以直接可以好快咁樣揾到唔同嘅 file 啊，裏邊寫緊啲乜嘢啊，咁咧。就係因為呢樣嘢咧，就令到佢個 performance 咧係好過 cursor，大概10至20%嘅。係雖然大家都係用同一樣嘅 model，咁但係咧，我想講咧，其實兩邊其實係大家互相追緊嘅，即係可能咧 cursor 佢見佢例如佢 search file 嘅方法好啲咧，佢就即刻又更新咗落去啦。咁 call 曲其實見佢個 cursor 個 UI 靚啲咧，佢又即刻整咗個 extension， 即係以前冇 extension。冇嗰啲 code editor extension 可以用嘅，佢就即刻整咗。咁其實係兩邊係咁爭嚟爭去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如果你係懶，淨係揀一樣嚟用咧，就係揀 cursor。咁但係咧，如果你想 agent 即係呢個 agentic coding 嗰方面再好啲咧，就可以兩個一齊用嘅，係啦。咁淨係用 call 曲得唔得咧？又唔係唔得嘅，係啦。咁你可以 call 曲，有啲人就搭Visual Studio Code 就咁用都可以嘅。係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做一啲大嘅 project 就會辛苦啲啦，因為咧 cursor 呢啲咁嘅精準 edit 啊，即係可能某啲位要轉，某啲位唔要轉啊，或者 auto complete 其實都係好有用嘅，係啦。咁呢個只不過我個人建議嚟啫，咁你可以因應你嘅情況去調節嘅。咁可能有啲學生或者有啲收睇嘅朋友，你會見哇啲工具成日出好多喎，咁其實呢兩個已經係即係我其實咧，如果唔係真係有實質幫助嘅工具，我都唔會拍片去講嘅，因為好多唔同嘅工具。咁但係咧，其實我想講咧，就係咧，無論工具點樣變、點樣多、點樣更新，基礎寫 program、編程或者做軟件嘅知識都係一樣冇變過。咁多年，我寫咗10年 program、10幾年 program 都係一樣，係只不過可能多少少嘢，越嚟越多少少嘢。咁所以咧。
我反而就係話咧，你去學好個基礎係反而緊要嘅，係啦，即係學好啲編程嘅知識啦，軟件開發嘅架構啦，可能當中嘅安全性問題，呢啲全部嘅基礎知識係緊要嘅，因為咧，與其啊，因為我其實而家上網見到人咧，因為聽講覺得 vibe 即係就咁叫 AI 寫 program 好勁。佢就好專注研究某個工具點樣用，跟住嘥好多時間走去 optimize 呢個工具點樣用。但係咧，其實我覺得係行錯咗方向嘅有少少，因為咧，你攞咁多時間去 fine tune 一個工具點樣用，你不如攞啲時間學好個知識基本嘅底。我學好個底之後，跟住之後我用啲咩工具，我都好快上手，我都即刻做到。就算 AI 之後點樣進步，我只會越做越快。AI 係好好嘅工具俾你去入門啦，俾你去玩下，整啲簡單嘢引起你嘅興趣。但係如果你話深入，你真係做一啲大 project、大嘅軟件，其實咧真係要學好個底係緊要啲喎。而且而家學好個底係非常之比以前容易好多，因為你有乜問題又可以 AI 即刻問，係啊，同埋你可能攞3至半個月努力去學好晒啲 basic。然之後就可以用 AI 真係可以隨心所欲咁樣整啲咩都整到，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有興趣咧，可以望下我哋嘅課程嘅。我哋有一個 Cursor 嘅開發課程，專係用 AI 啦。咁亦都有一個全面啲由零開始做軟件嘅 Masterclass 嘅。好啦，咁就首先我講下點樣裝呢個 call 曲先。嗱，咁如果你係喺香港或者喺一啲佢唔 support 嘅地區咧，就好遺憾咧，都幾麻煩，就好似裝 ChatGPT 咁樣啦。你咧就要一個 VPN 啦，咁然之後咧仲要將外國嘅 credit card 咧，你先可以申請到嘅，係啦。咁而且 Anthropic 仲嚴過 ChatGPT 嘅，咁所以咧，如果佢覺得你有啲咩唔掂咧，就會 ban 咗你噶啦。咁所以咧係幾煩嘅，咁但係咧冇辦法啦。咁如果你係喺一個佢 support 嘅地區，咁就非常之幸運啦！恭喜你，你可以唔需要理我接下來講嘅嘢，係啦。咁VPN 我會建議用咩咧？Surfshark 係唔錯啦。外國 credit card 咧，我就有幾張外國 credit card 咧，就係建議申請嘅。咁就，但係我就冇喺呢度公開，因為咧我費事咧公開完之後咧俾佢 ban 咗。咁我就喺我哋學生嗰個課堂嗰個網上課程嗰度咧。有公開係啦，咁除咗嗰啲 credit card 之外，另外嗰啲可能得嗱，我唔 sure 㗎，因為佢有時會 ban 嘅，就係可能呢啲啊，就係 Wise 啊、DoPay 啊，呢啲就係 SafePal 啊，呢啲我都係網上面見過有人成功嘅例子啦，係啦，咁我唔係張都有試過啦，係啦，咁其實個原意都係一係佢係外國 credit card 嚟嘅，係啦，咁一係咧就係一啲虛擬貨幣嘅 credit card，咁你就可以申請呢啲 credit card，然之後入虛擬貨幣嘅錢落去。咁因為呢張卡嘅發行地唔係喺一啲俾佢 ban 咗嘅國家咧，咁所以咧你就可以用啦。OK 係啦，咁最好咧就係你個 VPN 申請同埋用嗰陣時同外國 credit card 個發源地係一樣，咁咧就最穩陣嘅。好啦，咁我哋咧就睇下呢個 call 曲，咁其實就可以去呢條 link 啦 anthropic.com/call 曲。咁點樣 join 咧？咁 call 曲咧，佢係用一個 Linux 嘅方式去做嘅。咁Mac 就會 support Linux 嘅。咁所以如果你係用 Apple Mac 機咧，就冇問題嘅。你用 Windows 咧就麻煩嘅，係啦。如果你用 Windows 咧，你就要去裝一個咁樣嘅叫做，你就去呢條 link 啦。咁咧你就要裝一個叫做 WSL 嘅嘢去 support，令到你個 Windows support Linux，然之後咧再先可以行到 call 曲嘅。咁就麻煩啲。咁所以咧，大部分用 call 曲嘅人咧都係要用 Mac 機嘅，咁啊方便啲。咁你有咗 Mac 機咧，點樣做咧？其實你就喺個 terminal 度行呢句。咁行呢句之前咧，你要裝咗 Node.js 先嘅，係啦。咁 Node.js 點樣裝咧？就係去呢個網站 Node.js.org 啦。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咧 download 呢個 installer 啦，係啦。download 咗之後咧，你就跟住佢裝啦。咁裝完之後咧，你就可以去 terminal 度啦。咁例如 Mac 機咧，我就喺呢個問號呢個放大鏡度就打 terminal 啦，係啦。咁如果係 Windows 機咧就行 CMD 嘅叫做係啦。咁如果你裝咗 Node.js 咧，你咧喺呢個terminal 度咧打 node
負 V 就應該見到你個 Node.js 個 version 啦，係啦。然之後咧你就 copy 呢句，你就覆晒呢句 command 啦，喺 terminal 度撳 command V 就 paste 翻呢個 command 啦。咁就係咧 npm install 負 G， 即係咧喺 globally 裝呢個 Anthropic 嘅 call 曲，撳 enter， 咁就得㗎啦。O 唔 OK？ 係啦，咁就裝咗㗎啦。裝完之後咧，你再要裝多樣嘢嘅就係咧裝一個 call 曲嘅 extension 啦。咁因為咧裝完呢個之後咧 call 曲做嘅改變咧就可以喺你個code editor 嗰度就睇到，咁就方便啲嘅，係啦。咁所以咧你可以用 Cursor 啦，或者你用 Visual Code Studio 都得，係啦。然之後咧你就去呢個 Settings 啦 ，Cursor Settings Extension 呢度啦。然之後咧你喺呢度就 search call 曲，係啦，呢度咧係一個 market space 嚟嘅，撳落去裝咗佢得唔得？裝咗佢咧就得㗎啦。咁咧咁你全部 set up 咧就 OK 㗎。好啦，究竟呢個 call 曲點樣用咧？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其實咧佢就你就當係如果你有用個 cursor， 就係佢嘅 cursor 嘅 command L 嗰個用法就係寫曲嘅。咁我當我哋喺個寫 program 嘅環境啦，咁我哋咧就可能開咗我哋嗰個嘅 folder 啦。咁咧，如果你裝咗 extension 咧，呢度應該有個 call 曲嘅掣，你一撳咧就可以 run call 曲就得㗎啦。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喺度打你要嘅指令，即係例如話please make the title bigger 咁樣係啦，跟住撳 enter 係啦，咁就得㗎啦。咁要留意咧，呢一個係 terminal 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呢度咧係唔可以即係你唔可以將個 mouse 咁樣撳落嚟呢度就喺中間打字，你要用上下左右指揮佢嘅，係啊。咁呢一 part 咧係個 terminal 嘅唔好處啦。咁除咗呢個方法之外咧，你咧亦都咧係可以咧喺你個 terminal 度咧直接打 code 係啦，咁咧就可以用到㗎啦，得唔得？就用到呢個 call 曲嘅。咁如果你第一次用咧，佢會彈多幾樣嘢俾你嘅，就係話你即係佢就話你係咪要真係用 call 曲啊？你俾 call 曲 access 呢個 folder 啦。咁我哋第一次用咧，通常咧會點咧？會行一個指令叫 /init 係啦，就係咧initial 係啦。咁呢個 initial 嘅指令行咧，咁你等佢行一大輪咧，咁佢會整咗啲咩咧？佢會整咗一樣嘢嘅，就係叫 core.md 喺你個 folder 度，係啦。咁呢個 core.md 咧，就係咧好似一個 overview 咁樣，就係咧你個嘅 project base 嘅 code base 有啲咩檔案，做啲乜嘢，咁咧係俾佢咧更加好咧，可以知道嚟緊嘅，即係俾佢更加明白你個 code base， 然之後咧等佢之後幫你做嘢咧做得容易啲嘅。咁呢個咧就係第一次開 project 你就可以行呢個啦。佢會自己幫你寫嘅，係啦。咁如果你係新 project， 都建議行一次呢個 /initial 啦，係啦。跟住咧呢個 call 曲咧點樣用咧？係啦，最常用嘅用法咧就係咧，即係其實好簡單嘅啫，都係你將啲指令打喺呢度。咁但係咧亦都有樣嘢咧，就係咧我哋會常用嘅就係咧，你叫 call 曲改啲咩檔案啊？係啦。咁雖然 call 曲可以好叻咁樣讀到嘅 code base 咧，咁但係咧，如果你同佢講你而家你係做緊啲咩檔案咧，係有用好多嘅。即係當你個 file base 好大嗰陣時，其實 Cursor 就有呢個功能啦。咁喺 call 曲都有嘅。咁喺 call 曲點樣用咧？就係用呢個 add 啦，係啦。咁咧撳 add 咧，你就可以跟住就打你個 file 名，係啦。咁佢就即刻見到嘅，係嘛？你即刻咧打到你個 file 名之後咧，撳 enter，咁就可以揀到你個 file 出嚟啦，係啦。咁你可以 add 幾個檔案嘅，係啦。咁呢度咧就記住係上下左右咁樣去揀啦。咁然之後咧 add 呢個，然之後咧就話可能就打呢個指令咧 please do 乜咁樣啦。嗱，另一樣嘢咧就係咧，你講完一大輪之後咧，係啦，即係想，因為咧就算係 call 曲都好咧，佢都係有一個 memory context 嘅限制嘅。咁你想做第二樣嘢啦，做第二樣嘢咧，你就可以打一個指令叫 clear， 咁咧就會 clear 咗成個 conversation 由頭嚟過，得唔得？係啦，咁呢個咧通常你做完一個新嘅 function 咧，你就 clear 就 OK 噶。咁如果可能當我熄咗，即係今次可能熄咗個 call 曲啦，或者熄咗電腦啦，下一次再嚟，我想
揾翻上一次做緊嗰個 session， 即係同佢傾緊偈嗰個咧，咁我就可以行 call/resume。咁咧你就可以揀翻以前啲 conversation 嘅，即係例如我第一次同佢做嘅 conversation， 第二次，咁你可以咧喺之前嘅 conversation 咧繼續做你繼續做嘅嘢，得唔得？主要嘅用法咧就係咁啦 ，OK？ 主要嘅用法咧就係咁啦。接下來咧我就要講下咧當中咧嘅用 call 曲嘅一啲 tips 啦。首先第一樣嘢咧，佢嘅能力唔係話真係去到超勁嘅 agent。係啦，咁所以你都係唔可以俾佢 in charge 晒所有嘢嘅，就係咧你要做嘅嘢都係 break down 一步一步俾佢做，咁就最穩陣啦。係啦，除非你係做啲好簡單嘅 prototype 或者寫一啲好細嘅軟件，你就可以叫一下做晒。咁如果唔係咧，你就都係要 break down 嘅。唔係咧，如果唔係咧，你遲啲自己受翻啫，你自己 debug 自己寫咗太多嘢，係搞唔掂啊嗰個 process。即係有啲人係可能中意寫完一大堆再 debug， 我係唔覺得唔啱嘅呢個方法嚇。嗱，第二樣嘢咧就係咧 call 曲，當佢諗咗陣 suggest 咗一啲嘢需要改啦。嗱，你見到佢會 suggest 出嚟嘅，但係咧你冇得揀邊啲要邊啲唔要喎，係嘛？咁唯一咧你可以揀咧就係咧你接受佢嘅，或者你唔接受佢嘅，係啦。咁另一個咧有一個咧呢個就係 crazy 嘅模式，就係咧你接受佢，同埋以後你唔好再問我啦，係啦。咁呢個咧我就建議咧你啱啱用嗰陣時咧就唔好用呢個 shift 加 tab， 就係俾晒佢係咁改，係啦。我就建議咧，如果你係做一啲真實嘅 professional 嘅 project 咧，就通常都唔用第二個嘅，係啦，因為咧你想去轉一啲嘢嗰時，你自己睇一睇係咪真係全部嘢寫得啱先至做，係啦。咁所以咧，我都係咧每一次佢做完嘅嘢咧，我就係揀第一個，一係 yes， 如果唔係咧就 no， 然之後就同佢講有咩要改，有咩要做，係啦。呢個幾時用咧？呢個咧就係咧，當你可能做緊一啲 prototype， 就算佢寫錯咗都唔緊要嘅，咁你就可以用啦，係啦。佢就會係咁，即係佢就唔問你噶啦，佢自己諗完改，諗完改，諗完改，可能寫咗好多錯嘅嘢都未出奇嘅，係啦。咁亦都真係會搞錯㗎，係啦。有時會佢唔小心鏟咗呢啲嘢，跟住就佢就講粗口添喎，有時好過癮㗎。跟住就話唔好意思，我搞彎咗你個 project 咁樣㗎。所以咧你就即係佢而家即係好搞笑喎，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咧用呢個普通 enter yes 呢個就算啦，即係佢改嘅檔案。好啦，第三個嘅 tips 咧就係咧，如果你有相嘅話咧，其實你可以用一個快捷鍵喺 Mac 機嘅話咧，就係 Command Control 加 Shift 加4，係啦，我試一次 Command Control 加 Shift 加4就可以 Screen Cap 啦。Screen Cap 完之後咧，例如我喺呢度咧就可以 Control V，咁就黐咗個 image 落嚟，係啦。咁另外一樣嘢咧，我哋都成日用嘅就係撳呢個 ESC 啊，即係左上角嗰個掣兩次 XX 就 escape 就係咩咧？就係例如我叫佢做緊一啲嘢啦，佢諗緊啦，咁佢可能諗嘅過程會同你講佢諗緊啲乜嘢啦，或者做緊啲乜嘢啦。你見到唔對路喎，你搞錯咗，你即刻撳 XX， 咁你就可以 interrupt 咗佢啦。然之後咧就即刻講，喂其實你做錯咗啲乜嘢啊？你而家要做啲乜嘢？你係可以咁樣用嘅，係啦，亦都好常用嘅。即係當佢一寫歪咗，你就即刻 XX 出翻嚟，然之後再同佢講你要寫啲乜嘢。咁另外就係因為呢個嘅 call 曲冇得 restore checkpoint， 冇得好似cursor 咁啦，咁所以要做多啲 version control 啦。如果唔係俾佢做得太多嘢之後咧，你再你想跟住無啦啦做錯咗，你想翻去咧都翻唔到轉頭啊，唔知邊度錯咗啦已經係啦。好啦，咁最後咧就係呢個咧如果當你個 conversation 太多或者俾得太多嘢佢咧，佢有時會喺下面寫住 auto compare 幾多 percent， 即係咧佢就係話咧就嚟即係仲有幾多 percent 就要佢就會咧開始唔夠 memory 啊，係啦，就會 summarize 啲嘢。咁所以當你見到一個咁樣嘅提示咧，你就要醒水啦，你就一係你就撳 /clear。重新一個 conversation 去做，如果唔係咧，佢寫曲嘅質量咧就會差咗嘅，因為佢會 compress 咗呢啲嘢，然之後去 save memory 啊。係啦，
但係呢個咧整好呢個方法咧，另外一個 tips 就係都有時會用嘅，就係咧可能有時因為你知呢啲 AI model 有時寫嘢佢有啲手法噶嘛，或者跟住你改咗佢嘅手法，你話應該咁樣寫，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咧打個井號，就係呢個就係 add to memory 係啦，就係咧即係其實就係 general 你呢個 project 嘅 rules 啊，就係可能我而家要我唔知啊，就係每一句之後都要交分號咁樣係啦，咁你就加咗呢個 rules 咧，如果你就打咗落去之後啦。然之後咧，你咁佢就會將呢個 rules 加咗落個 core.md 度，你應該會睇到嘅，係呢個位你會睇到，有個 new rules。我而家整個 rules 就係 always use view3 cdn 係啦，咁佢就可以打落個 memory 度啦。咁個 project memory 咧就係呢個 project 嘅嘢啦。咁佢就應該係啦，見到咧你 core.md 見到 best practice always use view3 cdn 就會將呢個 memory 打咗落去啦。咁所以佢之後做嘅嘢就會跟翻呢個 memory 去做啦。咁最後咧就係咧，如果有啲 task 太複雜咧，你可以叫佢打 think longer 或者 ultra think， 咁咧就佢就會諗耐啲啦，係啦，就係咁樣啦。OK 係啦。咁主要嘅用法同埋個 tips 咧都係咁樣啦。咁坊間仲有好多嘢用啊，又用啲咩 hook 啊，又用啲MCP 啊，咁嗰啲我覺得可以你玩好咗 basic 之後再睇下你仲使唔使用。我自己覺得我真係攞嚟做一啲專業嘅項目，我都係用到我上面嗰堆嘢啫，得唔得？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去到呢度啦。咁大家咧，如果有咩問題 suggestion 留言都可以留言同我講啦。咁記得加入我哋個 email list 啦。咁我哋有更精彩嘅教學咧，俾我哋嘅 email subscriber 嘅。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好啦，嚟到我哋呢個實戰環節啦。咁實戰環節咧，我哋會